好啦，咁依家就準備搭飛機啦，突然間覺得有啲唔捨得添。唉，走啦，拜拜。係大象，咁相信大家睇到呢一條片咧，咁我就已經離開咗馬來西亞啦。咁我記得喺2020年嘅時候咧，咁我就由香港去到馬來西亞嗰度啦。咁主要就因為即係當時香港嘅社會政治氛圍太過壓抑啊，咁再加上我又無間斷收到好多投訴、舉報、騷擾、恐嚇等，就令到我不得不去諗，即係究竟係咪要離開香港一段時間咧？咁而我當時咧就選擇咗去到馬來西亞嗰度讀書，咁啊諗住進修下，即係見識多啲咁樣。咁啊，直到依家啦，咁其實喺馬來西亞都生活咗差唔多3年，係咯，咁就要走啦，真係走啦要。咁喺度我真係非常感謝我喺馬來西亞遇到嘅人同埋事啦，真係即係俾咗好多嘅機會我去學習啊，了解咗唔同嘅事，即係就例如係即係以前我啦，我就認為譬如香港人係好國際化、好多元化，咁但係當我嚟到馬來西亞嘅時候，我就發現唔係嘅，即係其實香港所謂嘅多元化咧，就只係流於表面啊，即係可能流於美食啊，即係可能節禮方面嘅多元文化，咁但係即係人與人之間係咪真係有嗰種多元化嘅思想同包容呢？我就覺得未必咯。咁而馬來西亞正正就係教識咗我一樣嘢。咁因為喺我哋即係馬來西亞日常生活中咧，你係真係會接觸到好多唔同種族嘅人啊，譬如印度人啦、馬來人啦、大馬華人啦。咁所以馬來西亞的而且確係教識咗好多嘢啦，即係令到我學識同唔同嘅人相處啊，聽下唔同嘅人嘅意見，同唔同立場嘅人去溝通，和而不同。但係冇辦法基於種種嘅因素，譬如屋企人啊、女朋友啊、貓貓啊、即係薯餅薯條啊，咁再加上我嘅一啲個人因素嘅關係咧，咁我就冇辦法繼續留喺馬來西亞度，咁啊選擇走到去其他地方。咁啊，如果你問我，即係撇除晒其他因素啦，淨係問我點解我要離開馬來西亞咧？我覺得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馬來西亞生活實在太舒服啦。喂，唔係真係啊喂。嗱，你話我得唔得閒？啊，又幾得閒喎？咪係咯，我呢幾廿歲人無所事事，俾人見到就笑啦。我真係唔知係咪我條命犯賤係點樣啦，我真係覺得馬來西亞生活太舒服啦，太安逸啦，即係就令到我覺得我唔知自己想點咯，係啦。唔知咁樣講好似戇鳩咁樣嘅，咪即係我覺得退休翻嚟馬來西亞生活咧係完全冇問題嘅，我係好享受嘅。但現階段即係你問我依家一個嘅歲數，即係留喺馬來西亞就覺得好似唔知有啲咩做咯。即係我自己係想揾啲嘢學，係啦冇錯係啊，即係我係想繼續去學習，接觸更多唔同嘅事。黐咗線啊！而家你見我喺度咁而馬來西亞就暫時嚟講 fulfill 唔到我呢一種嘅要求，咁所以我就決定離開咯，係啦。咁而今次呢條片咧，主要同大家簡單去交代翻呢一件事嘅過程，同埋當中發生咗啲乜嘢嘅趣事，都同大家去講埋嘅。OK， 俾大家睇睇我一執成點樣，一箱全部都係嗰啲 figure 嚟，咁呢一箱其實都係，咁我真係唔捨得抌，因為有啲咧佢係絕版啊，即係買唔翻啊，咁所以就寄走埋佢咯，冇計。嗱，咁呢一啲就係全部衫咯，全部都係衫嚟。大家平時個拍片咧，咪好似嚟嚟去都係做咗幾件，即係我初時我都以為自己都幾少衫啊，點知執嘅時候發現，哇，頂你個肺啊，真係勁多，我都唔記得咗自己幾時買咁多件衫，真係咩事啊？係啦，咩事？你要乖乖地睇住薯條，知唔知啊？啊，薯條先啦，係啦，你乖乖地睇住自己，同埋睇住薯餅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乖啦，咩事啊？你哋哎呀，得噶啦你。咁好啦，又到咗捐物資嘅時間啦。咁我就買咗一大堆物資喺個車後邊，係啦。咁基本上每隔一段時間都會咁樣做嘅。咁就捐俾啲有需要嘅人咯，小朋友又好，老人家又好，又或者係嗰啲殘障人士啦。始終你呢一度住得耐咧，即係馬來西亞住得耐咧，你會發現嗰個貧富差距好大，同埋附近係有好多嘅 NGO， 佢哋其實係好難得到政府嘅資助。即有啲佢同我講話，其實佢一個月只係拎到100蚊嘅補貼。你問100蚊，佢點樣生存啫？即其實佢哋好多時候都係靠做一啲嘅手作啊，可能賣二手衫啊嚟到去賺錢咯，去維生咯。咁所以希望就俾更加多嘅人知道啦，即尤其
其是係馬來西亞嘅人知道，即係有能力嘅就嘗試幫助佢哋啦。嗱，千祈唔好又再 super chat 俾佢，又話乜嘢？哎呀，咩幫我買啲嘢食俾小朋友，千祈唔好啊！希望大家即係你哋都要去做啦，唔係話你哋俾夠錢我，然之後我幫你做，大佬你真係喂自己做啊得唔得啦？如果一個係咁，兩個係咁，咁咪撲街，全部俾晒我做。下次菠蘿斜嗰啲咁遠嘅地方咧，你唔好要我送啦，因為嗰條長命斜咧，我爭啲踩唔上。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，必先勞其筋骨，餓其體膚，苦其心志。你轉數去屯門？唔係啦，我真係頂唔順啊，老闆。咁希望馬來西亞嘅小朋友都會中意我嘅禮物啦，係啦，我每一次都會好用心幫你揀禮物㗎，唔係求其揀㗎。其實通常我都係揀嗰啲咧，我以前細個係想要，但係我冇錢買嘅一啲禮物，即係譬如嗰啲咩3色筆啊、5色筆啊嗰啲，我以前細個好中意。有時嗰啲咩測驗嘅時候話咩100分就會送一支，我即刻會好努力讀書，然之後考100分嘅就即刻攞嗰支筆咯，係啊，總之就係咁樣。希望你哋中意啦。依家距離我離開吉隆坡尚餘1日，咁然後咧薯條就棘咗喺個馬桶後邊嗰度，唉，真係。你把嘢喺我喉嚨度拖落去啊，唔需要猶豫噶啦。唉，我真係唔知佢做乜鬼嘢，無啦啦入咗入去，佢入去都算，即係大家都知道薯條係好肥噶嘛，佢入咗又出唔翻嚟，跟住依家又棘住咗，成日喺度叫啊咁。俾大家睇現場環境。哎呀，你真係得㗎，你薯條係咪啊？係啦，乖啦。跟住我用咗好多嘅方法嘗試整佢出嚟咧，但都唔得。睇薯條係咪啊？哎呦，唔係啊，走添啊！你唔理細佬啊你？見佢好似好痛苦咁樣，所以我決定咧就 call 咗消防。係啊，冇聽錯 call 咗消防啊我。唉，最後一日先嗌啲咁嘅嘢，我真係薯條，我真係前世咪欠咗你哋係點樣啊薯條咧 2 hours later， 消防終於嚟啦，等咗2個鐘啊，救命啦！依家落去接佢先。快啲嗰啲，唉唔好理啦，去到呢個階段，我理得佢打爆個馬桶又好點都好啊，唔好理啦真係，唉打爆冇煩。呢個薯條你話你真係啊，你好啦，我忍咗你好耐啦薯條，拍片又煩住，瞓覺又煩住，搬屋嘅時候都要煩住係咪啊？15 minutes later， 你條剝契啊！咁辛苦教完你走嚟食嘢？你冇嘢嘛？我有啲肚餓啊！呢個真係他條，你見唔見到嚇？你見唔見到爸爸喘晒氣啊？嚇，就係搞你啊！嚇，都講緊成3個鐘啊，整咗你成，有幾多人幫你手？你出嚟食嘢，你真係啊！你個多謝都冇句係咪啊？爸爸平時點教你㗎？得㗎啦，我都想做貓啊！依家我唔想做人啊，邊有做貓做到你咁啊？你唔好扮傻走人啊！你成身濕晒啊，點走啊？抹好身先。如果唔係咧，話俾你聽，你唔抹身啊，用親又係我送你去醫院，又係燒我啲錢啊！話俾你聽係咪啊？你唔好以為爸爸真係關心你啊，我關心我荷包㗎咋。依家差唔多凌晨1點左右啊，都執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其實已經即係一啲架全部拆走晒啊，即係呢啲全部都拎去寄啊，冇㗎啦。唉，就咁。係啦，做乜嘢唔捨得走係咪啊？呢個薯條真係冇啦，依間屋企要拆啦，知唔知啊？遲啲再整多間屋俾你啦，好冇？係啦，出嚟啦，爸爸要拆間屋噶啦，你出嚟，係啦，出嚟啦，嗱，咁咪乖仔條啦，係咪啊？真係啊！咁依家咧就揾咗啲清潔姐姐就幫我打掃大掃除，係啦，咁啊盡可能走之前都執好間屋，即係啲貓架冇晒清晒，咁而呢啲就等陣執埋就可以上飛機啦。咁行李呢啲就執好咗啦，呢啲 pet 箱拎去寄咯。而家韞住佢啊，真係咁我費事佢太驚，又匿翻喺廁所嗰度，跟住所以韞住佢。乖乖地同埋好啦，後面啊，喺度唔得啊有，你又想匿喺廁所啊？先得嘅你個薯條，你真係你話你真係係咪啊？你睇下你尋日搞到幾大陣仗，知唔知啊？等陣先啊！Later， 即係我依家諗住咧寄依5箱嘢走啦，然之後樓下個保安話唔準喎，佢話依家要做一個 security check， 即係 check 下入邊有冇啲乜嘢危險嘢先放行咯。哇！真係使乜咁認真啊，大佬！ much later， 好啦，終於搞掂啦！我真係喊出嚟，點解咁嚴嘅？好啦，依家
係啦，乖啦！依家帶薯餅薯條要入住酒店，我哋要，因為佢哋貓貓咧，即係移民去其他地方咧，佢需要一個叫做觀察期啊。咁係一段好長嘅時間啦。咁所以就係啦，乖啦！爸爸唔係唔要你，知唔知啊？嚇，你乖乖地同薯餅住酒店啦，知唔知？應該有一段好長嘅時間，大家見唔到薯餅薯條噶啦。即係唔好話你哋，唉，我都覺得個心好囉囉攣啊，唔係講笑。始終佢哋陪咗咁耐，一突然間好似同我哋分開嘅話就，唉，係啦，乖啦！係啦，乖啦，爸爸唔係唔要你，都嚟咗。好啦，依家送佢哋去寵物酒店，希望佢哋喺度住一排先啦。薯餅出嚟啦，薯餅出嚟啦。咁啊，乖啲啦，你哋啊。薯餅vỡ thân là mì à, yêu vỡ thân là mì à. Đấy,薯條咪幫爸爸剪片啊，做嘢未？哎呦呦，哎呦，做嘢啦未啊？要啊未啊？好啦，咁依家就準備搭飛機啦，要突然間覺得有啲唔捨得添。唉，走啦，拜拜。我想講啱啱講得切過嚟呢度啦，我係1個鐘 within 1 hour 咁樣嚟到呢一個機場，好多謝馬航嘅職員幫我。咁我依家就準備上機啦，係啦，係時候離開吉隆坡啦。即係唔知點解去到一刻咧，先有種唔捨得咯。之前都有嘅，但冇咁強烈咯。係走嗰下你先 feel 到，即係走啦，即係會咁樣咯。不過放心啦，馬來西亞我一定會再嚟。即係其實我自己係幾中意馬來西亞度，咁但係因為種種原因啦，只可以話都需要去離開，係咯。